歡迎收聽渣打市場快訊。渣打銀行播客系列隨時隨地為你提供市場觀點同分析。大家好，歡迎嚟到渣打投資觀點，我係 Michelle。今集我哋將會探討美國就業數據不確定性、聯儲局減息嘅前景，同埋日本財政風險，助你一齊尋找投資嘅新契機。美國9月延遲發布嘅就業數據報告顯示，美國就業人數增加咗11.9萬，勝過預期。但係由於美國政府陷入停擺，10月嘅就業數據將唔會公布，而11月嘅數據亦都將會推遲到下個月10號聯儲局政策會議之後公布。所以我哋預計聯儲局最後將會喺2026年第一季再次減息，支持經濟軟着陸嘅情景。咁樣將會顯示風險資產，譬如美國同埋中國嘅科技股嘅回調，將會帶嚟增持嘅機會。雖然最近估值嘅憂慮導致美國科技行業拋售加劇，但係我哋認為而家正係關注呢個行業強勁嘅收入同埋盈利嘅良機。隨住半導體技術不斷進步，需要更快嘅處理速度同埋更高效嘅能源效益，下一代先進晶片嘅研發同埋生產將會對於維持成個半導體行業收入嘅增長非常重要。美國半導體行業2025年嘅預計盈利為增長42%，2026年嘅增長為40%。亞洲方面，日本首相高市早苗推出自疫情以嚟最大規模嘅刺激計劃，去到減緩物價嘅壓力。我哋預計長期日本國債收益率可能會進一步上升，但係日本央行亦都可能會喺收益率升幅過高嘅時候進行干預。市場目前預計日本央行將會喺2026年3月嘅會議上面加息。我哋認為日本國債嘅收益率曲線將會變得進一步陡峭。同時，日股下行嘅風險正係不斷增加，主要源於同中國嘅地緣政治緊張局勢升級，尤其是可能會導致旅遊收入下跌同埋供應鏈中斷。而喺日本央行干預嘅風險之下，美元對日元進一步上行嘅空間亦都可能受限。最後，印度股市喺今年表現遜色之後出現咗復甦嘅跡象。印度政府為咗應對美國關稅，今年提前推出財政刺激措施同埋減息，有望提振國內消費，並且可能會推動2026年企業盈利預期上調。印度相對於其他亞洲嘅地區，股價嘅日價已經收窄，而投資者嘅倉位仍然比較低，所以如果印度同埋美國達成任何嘅貿易協議，亦都可能會提振外國投資者嘅信心。咁今集嘅時間就嚟到呢度啦，多謝你哋嘅收聽。如果你對以上嘅內容感興趣，記得點讚同埋分享。我哋下個禮拜再見。多謝收聽渣打銀行嘅播客系列渣打市場快訊，詳情可瀏覽我哋網站嘅最新市場觀點，或者點擊描述內嘅連結。